今日係10月3號，下晝差唔多5點鐘，我哋行下山啦。今日同樣係11同埋中秋假期第3日，我就見到而家嘅酒店啦，同埋好多嘅景點啦。酒店方面就係貴咗好多嘅，加價啦，紛紛。景區嗰方面呢，就係好多人嘅，想影張靚相或者係想影下相都有啲難度㗎。而我嚟呢啲平時冇乜人，到而家呢啲節日都冇乜人嘅地方呢，就可以獨享呢啲美景啦。係咪好開心啊？我哋一齊遊覽下，估到係邊度未呢？呢個係大中山公園，河州市區嘅一個公園。咁我而家係喺山腳嘅位置，同樣都係電動車，租咗部電動車。可以好輕鬆咁喺呢個公園嘅山腳位置，呢啲水泥路嘅路面上，好輕鬆咁，好舒服咁去欣賞呢度嘅景色。咁我又係一路行，一路記錄下。而家嘅氣温其實都好炎熱嘅，有成35度㗎。不過揸住部電動車就唔使驚，冇有驚，好舒服啊，一啲都唔熱。呢個方向而家係正對住個熱頭啊，有啲撐眼。有2個人喎，哇，好靚啊！呢一段係一啲仿木頭嘅步行棧道啊。但係點解好似處於一啲失修嘅狀態咁嘅？同樣都係因為呢度冇人，我先至咁樣去一路開一路記錄咋。人多一定唔敢啦，唔安全嘛。睇先，我換頂帽啊！好熱好曬啊！呢啲頭盔唔戴得。好，我哋繼續一路行一路記錄。而家嘅時速係10嘅啫，好慢嘅。呢度同樣都係一段仿木嘅觀光棧道。呢度上唔到咯喎，淨係到呢度咋？哇，有狗狗啊，好得意啊 ！Hello，哇，好得意啊！Hello，
哇！呢度開始車就上唔去啦，只能夠落車咧，就係咁意影下。對面係一間中學定係高中，應該係何高啊，第二高中，何州第二高中嘅宿舍。翻轉頭嘅呢一段我都記錄下啦。橫掂都冇時長限制，同樣都係你鍾意睇就睇，唔睇就算數。我係純粹記錄下嘅啫。要一路避開呢啲坑嘅喎，好驚呢啲膠嘅路面啦，呢啲係膠，好驚佢老化，跟住行下，成個人跌咗落去，好大鑊㗎喎。有車坐就舒服，行路都幾熱嘅。我個倒影。其實心情唔好嘅時候咧，你喺屋企即係鬱悶啦、唔開心啦、煩緊嘅時間咧，你倒不如出嚟公園行下啦。你見到啲花草樹木，人都會開心啲㗎，同埋索緊呢啲新鮮嘅。好新鮮嘅，好嗰啲植物嘅清香咧，或者你會見到一啲可能一啲小動物啦，呢啲花草樹木，佢哋都譬如呢啲石山咁啦，咁落力、咁努力去生存。佢冇泥嘅喎，喺嗰啲石罅當中都生到咁大棵樹，係咪心中會有啲敬佩呢？即係佢都可以喺嗰度咁堅強地生長。我哋一啲少少嘅煩惱，有時候過多一排，再翻轉頭諗翻起。好多時都會覺得微不足道嘅。呢一段我好鍾意嘅。
住而家又上另一個方向啦。呢度都可以望到一半嘅河州市區風光啦。到再前少少，又要開始行㗎啦。呢度開始係要開始行路㗎啦。好啦，停低車，開始行路。聽聽鳥語，路上細添溫暖。雀仔唱歌幾好聽，係咪？喺呢條觀光梯擰轉頭，你就可以見到河州市區風光啦。而家好熱啊，不過呢個景係咪都值得啊？睇到晒半個市區啊！繼續行，繼續影，就喺正市中心喎，唔使同人逼喎，幾開心啊！嗱，又望返轉頭睇個阿叔喺度行緊，幾靚啊！可惜冇人幫我影，又繼續影咯喎。可惜就冇人清垃圾嘅呢一段，就希望大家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啦。靚咧！我成日行都行唔厭啊呢位。
跟住前面呢一段呢，就冇乜好影噶啦，就係普通嗰啲上山路。有個景點介紹牌啊，新整嘅喎，之前冇。睇睇，乜呢度有馬騮睇咩？都冇嘅，又介紹下啲野生動物科普專欄喎。我就繼續上。睇嚟，而家個日落影照住。我特登揀呢個鐘數嚟，冇咁熱，同埋等一陣間嘅靚靚日落。有啲嘢飲埋嘅，都係數碼買飲料。我剩低幾支水啫喎。呢邊有12生肖嘅雕像。嚟到咗大草坪嘅位置啦。我哋影下呢幾個山頭都可以爬山嘅。你爬上去都有唔同嘅景色。最高峰呢，就係呢一座山啦，佢係河州市電視塔嘅位置嚟嘅。呢個鐘數已經有人跑緊步啦。去到過年嗰陣呢，呢啲黃花風鈴木就會開花，哇！到時呢邊呢就係黃冚冚一片啊，好靚嘅。成個童話世界咁，呢一片嘅黃花風鈴木林。我諗緊行邊個山頭？今日天氣報告話係6點13分日落嘅。呢個球場開放咗咯喎！啊，之前一路都係閂埋道門嘅。幾靚，有啲秋天嘅感覺啦。銀杏靚啊！而家呢個耶！見到兩隻靚仔一齊行。我靚仔啊！你先係靚仔喎。邊有啊？琴日嗰天又係，哇！好似假嘅咁，呢幾日都係，就係就熱。尋日好似假咁，點解好靚？好靚啊！藍天白雲呢幾日。哇！飄雲啊，係咪尋日？嗰邊有啲人而家又興去嗰邊嗰個山頭，好多風車嗰度咧。去影呢個，其實我覺得就喺呢度咪一樣。有啲人特登去嗰邊。6點啊！哇！喺度等緊日落啊！好多人啊！呢個時間。邊聽呢啲，即係旁邊呢啲人，佢哋講普通話嘅人係咪本地人嚟㗎？唔係。啊，都有啲風嘅喎，我見到啲風車度喐嘅，我以為唔喐添。有少少風。有。狗嚟啦。多。啊，得意啊！幹嘛？他自己衝向我下水。過3分鐘就落晒啦。好準時啊！真係好準時啊！個天氣報告。而家6點10分。
嗯扮過半個。冇啦，落咗啦，哇真係幾分鐘啫喎！真係啊！嗱，個日落影落咗之後咧，成個城市就暗咗咯喎。6:13，天氣報告預測嘅時間，咁我就喺呢個時間結束咗今日嘅大中山半日，唔係半日喎，1個鐘嘅行程。而家係返轉頭啦。啱先上山又影咗一輪，而家落山又影返記錄下。大中山落返嚟，見到呢條靈峰大橋。而家嘅鐘數係6:25，唔知佢幾時着燈嘅呢？